大家好啦。係啦，今日上次係講咗呢把 Glock 嘅 18C WE 啦。今日又想講多一把。其實我題目都寫咗啦。雙槍啦咁樣。咁有咩好似咁型咧？首先講下呢把，我今日想講呢把。首先 WE 嘅，但係今次我哋見到呢個 marking 咧就係真係 full marking 嚟嘅。咁咩叫 full marking 咧？咁其實有真槍嘅 marking 通常都叫呢度都有嘅。呢度個鏡橋遮住咗，睇唔清楚。其實都係 full marking 嚟嘅。咁樣啦，就 Gen 3。咁呢邊就寫住 Made in Australia， 但係其實佢WE 係台灣廠。咁其實佢係應該 Made in 台灣嘅，但係因為佢 full marking 啦，係因為佢 full marking，所以正常就應該會貴少少。啱啱嗰把睇完有 marking，咁睇翻之前嗰把得個 G 字喺度嘅啫。同埋呢度係佢個牌子名。嗰把其實呢兩把都係 Gen 3嚟嘅，但係佢個 marking 嘅分別咧就影響咗佢價錢上嘅分別。咁好啦。其實 Glock 咧就唔係齋一把咁槍嘅。其實有好多人咧都會將一個呢啲紅點鏡啦咁樣放喺後邊或者咁樣擺嘅。我自己中意咁樣擺，因為後邊如果擺嘅話就有啲煩。係啦，咁樣擺，佢係感光嘅。呢度其實都睇唔清楚，不過係咯。可以喺啲槍鋪買到嘅，應該大約百零蚊嘅。好啦，點樣擺個鏡上去咧？就係靠呢個鏡橋。佢把槍下邊呢個位咧就有個有個粒位嘅，即係咁樣有個粒位。即係當魚骨咁樣用，咁就可以咁樣套上去，之後扭實啲六角匙，兩粒六角匙。係啦，套入去之後扭實六角匙，其實都係啦，好準嘅。兩把槍上其實係咁啦。然後三隻加入殺器，其實係啦，WE 呢隻槍都係可以用馬技夾嘅。試槍呢個我咧就冇用嗰個叫 Magwell 嘅 Magwell 嚇。因為我裝咗嗰個度，我費事再去搞啦。我試咗呢把先啊。咦？我知，未套入，出翻嚟先。拉，係可能唔知咩事，可能馬技隻夾咧，即係馬路兒隻夾咧會有少少鬆啊，我唔知係咪，但係嗰隻咧就反而唔會鬆咯。而家冇嘢，而家得。哇！反彈，我覺得紙皮盒都幾硬啊！哇！一隻夾，哇，都幾凍。好啦，既然啱啱試完呢把，咁同切合翻個題目，梗係要兩把一齊試㗎啦。入咗呢隻先，呢把擺低先，兩把一齊攞。雙槍好勁啊！哇！係咪好大聲啊？我驚會太大聲喎，係嘛？
18C 啊，而家蓮花。哇！哎呀！哦，我知點解啦，因為我未退稿，退咗隻稿先。哇！好大聲哇！你啲鏡頭我聽到唔係啲咩？唔係好啊，射埋咗幾粒蛋。唔，呢啲陣間再解決佢啦，因為個紙皮盒都爛到唔少啊！哎呀！咁係啦，咁其實我呢把 Glock 咧就係琴日買嘅，直頭琴日先買嘅。咁啊，其實係都算平咯，我覺得。咁啊，我唔好記得幾錢啦，大概400-500度啦。我都唔記得咗喺邊度買啦，唉死！近排考試壓力好大，好多嘢要記，好煩。不過今日已經考完試啦，咁啊有啲可能仲考緊試嘅同學，或者嚟緊會考試嘅同學咁啊，加油啦！咁啊係啦，我都係因為今日考完試，早啲返屋企，咁啊先會拍呢條片嘅啫。咁啊好啦。咁啊，下次再見啦，拜拜。